乾地咬㗎，乾地你一條直線梳落嚟咧，啱啱好㗎。乾地係玩過嘅。係啊。等埋先啦。即係你意思係呢嚿石一彈出呢度直過嚟得㗎啦。係啊。你話彈唔係，阿老咪係落到嚟尾底呢嚿，俾嚿石頂一頂，嘭一聲飛咗出去。啱啱最低嗰個位啊！係咯。呢度今日唔好玩啊，好跣㗎。今日玩唔過啊！行都跣啊！呢度好跣㗎啲石。埋邊呢個位咧就長期濕嘅，其實行左行埋邊咧個技巧仲高過直摔落嚟。係係啊，呢邊仲跣啊。係啊係啊。嚟到呢度就唔驚嘅，呢度係咧，呢度都邊啊？我要行飛唔埋啲咯。黑色嗰啲就跣。唔係啊，埋邊因為呢個長期有水啊，呢個位。係啊，長期有水㗎。係啊，長期有水㗎。反為最安全就係右邊直摔落嚟嘅。直摔落嘅。嗱，少少開頭慢少少，跟住去到中間實就放掣。係啊，對準就直摔落嚟嘅。你兩兄高峰未到啊？未啦，佢行落嚟未咁快。純粹真係睇遠鏡。有個女士啊嘛，個唔記得咗叫咩名。阿撈啊。阿陸唔係另外一個。大飛行咗啦。大飛走啦，不嬲佢都要行頭㗎啦。你幾時見佢行後㗎？賺都要賺上嚟㗎啦。唔等埋佢哋啊！呢堆都係推嘅啫喎。呢堆係啊，呢堆真係危險。呢堆真係推嘅啫喎。呢堆唔敢玩啊！一個玩到㗎。啲天氣真係你個頭你攬唔到有危險。係啊。哎呀！你到呢度啊，俾你嗱，過到嚟呢度，跟住嗰個彎咧，即係好熟嘅路先過到嗰個彎。唔係，如果其實正式比賽咧，佢應該係行左直飛嘅，右邊反而仲難行嘅。你睇呢個位，呢個位係右邊反而仲難行嘅。要好熟路咯。你要好鬼熟啊！你要極之熟路啊！比賽就乒乓直飛落嚟㗎啦！呢段係咪好似中間直飛落嚟㗎啦？直飛㗎啦？唔到㗎，直飛㗎啦，跳出嚟㗎啦！係啊，跳出嚟㗎啦！